解你要做2+1呢？你聽我講啦，因為我哋係咁樣個過程，然之後咧就發展成男女關係啊嘛。啊。咁發展咗男女關係之後咧，發展咗男女關係之後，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話咁樣咧就生咗佢一個 BB。但係問題，我依家想諮詢個問題咧，就係佢依家過咗生咗之後，我想睇下我將我個損失點樣降得到最低啊！損失啊？點樣損失降到最低啊？係。咁你唔係一個2+1嚟嘅咩？多謝 Bell Bell，咁點解仲要將個損失降到最低嘅啫？點啊？因為我同我男朋友係有感情噶嘛，而且我嗰個小朋友佢係佢嘅心肝寶貝嚟㗎。咁你哋我唔理佢心唔心肝寶唔寶貝啦，問題係如果佢死之前冇留俾你哋嘅，你而家行翻去爭定係點樣啊？我只不過係想攞翻啲保障㗎咋。有咩保障啊？攞翻啲咩保障啊？我先同你講下我哋係點識得嘅先啦，然之後點樣俾佢老婆發現嘅先啦。啊，咁你講。舊年2月份嘅時候，佢去到我宿舍嗰度，即係我同佢發展成男女關係咗之後咧，佢去到我宿舍入邊，然之後咧佢就同我發生關係。咁佢突然之間聽到佢老婆打電話俾佢，佢就好緊張啦。大聲啲得唔得啊？佢就好緊張啦，佢老婆打電話俾佢，佢就好緊張啦。然之後佢就得咗馬上風，當時我同佢黐住咗啊，掹唔出嚟啊！啊！我當時黐住咗掹唔出嚟？係啊，佢即係我哋咩嘅時候黐住咗掹唔出嚟啊！哦。我當時見佢搞咗幾分鐘，佢面都黑晒啦，不斷咁樣流冷汗，我冇辦法，我當時又好驚喎。我就報警，同埋打咗120。你仲報埋警啊？我怕，所以當時我就報咗警，同埋打120。即係你驚住有人命上身，驚住賴咗你。係啊。然之後就因為咧呢啲狀況咧喺我直播間已經出現過幾次噶啦。有一次咧係可樂嗰邊嘅，有一次咧喺我直播間咧又有一個咧係馬上風黐鳩柒住咗嘅，今次咧又到你黐鳩柒住咗啦。所以我就驚啦，所以我就馬上報咗警，同埋打120。佢大你好多嘅咩？點解咁容易馬上風嘅？係因為本身佢仲有個女㗎。唔係啊，嗰個男㗎，嗰個男嘅咁容易同你馬上風嘅？係，佢都係有50幾啦。佢係一個老細嚟㗎。佢老細梗係老細啦，但係老細咁容易馬上風嘅，證明佢身體狀況都唔係幾好㗎噃。咁就係突然之間發生咁嘅事，我驚啊嘛，所以我就報咗警，同埋打咗去醫院。咁然之後點啊？然之後點啊？因為我男朋友喺當地咧，都係有頭有面嘅。咁佢個老婆咧，就因為咁樣送咗去醫院，佢知道咗我哋嘅事情，佢就要我哋分開，另外話俾3萬蚊俾我。就大家冇再聯繫，嗰件事就係咁算啦。咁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啊！你哋已經分開咗噶啦，黐住都分得開咯。咁仲有後邊嘅，點解仲要生細佬哥啊？就係咁樣，我就辭咗工，翻咗湛江啦。哦，你湛江人嚟㗎？係。咁我翻咗去之後，我就發覺我陀咗啦。馬上風都可以陀得到細佬哥嘅？因為我哋唔係第一次啦，而係嗰晚佢老婆打電話嚟，可能佢突然之間緊張，就造成咗後尾咁樣嘅。咁，但係咁樣都冇理由無啦啦㗎。你哋平時唔注意嘅咩？咁樣就有咗細佬哥？呢啲嘢好難講啊！但係演變成最後就係我真係發現我有咗咯。咁你有咗嘅話，咁其實我想問下你呢，你係單身嘅係咪？我係為咗佢而單身。我本身因為我哋係大家相處耐咗，我哋有感情噶嘛。咁然之後，我為咗我嘅男朋友，
然之後我就同我個前夫係單身出戶。單身出戶，淨身出戶係咪啊？係。哦，你係中意呢個伯父嘅，所以你同你嘅男朋友淨身出戶。我想問下你，你今年幾大？我今年40歲。40歲你都淨身出戶啊？係。你真係為咗愛嘅喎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唔係為咗錢嘅喎。我聽你咁樣講，你40歲你都夠膽淨身出戶啊？所以我同我男朋友係有感情㗎，我好中意佢㗎。你唔中意佢，你都唔會拉佢馬上風啦。你講啊。咁佢老婆知道咗之後，咁我男朋友喺當地都係有頭有面㗎。我知啊，你啱先咪講咯，俾咗300蚊你啊嘛，你趌鳩柒路翻咗去湛江㗎嘛。係，然之後咧我陀咗我就打電話俾我男朋友睇佢點樣處理咯。仲要睇佢點樣處理啊？你明知你兩個馬上封咗㗎啦。喺醫院個時候已經真係分開咗啦，分開咗之後我亦都已經係辭咗工翻咗湛江。咁你分開咗啦嘛？你兩隻嘢分開咗咯，咁你有咗小朋友，咁你打電話俾佢，你係想同佢藕斷絲連定係點樣啊？我想睇下佢點樣處理咯。點樣處理啊？咁你明知呢件事都俾佢老婆知道咯。我要講俾佢聽。點解啊？因為佢本身佢自己就係得一個女，而且佢得一個女，佢都唔會絕子絕孫啦。佢個女可以揾個上門女婿啊嘛。因為個細佬哥係佢㗎，佢成日都話想同我生一個。哦，即係你唔忍心，你唔忍心感情先行到咁樣㗎嘛，所以我唔忍心。佢話佢好中意我㗎。但係問題係佢有家庭有女嘅咧，佢會唔會為咗佢老婆而同你分開而跟你一齊啊？所以我願意做佢女朋友，唔要名分。你真係傻啊！你一個傻女嚟嘅。咁點啊？而家佢無啦啦又釘喎，釘蓋喎，點解無啦啦釘蓋㗎？50幾歲就釘蓋啦喎。因為佢係得咗腦梗，好嚴重，入咗醫院。得咗腦梗入咗醫院啊？係。咁點啊？咁你咪節哀順變咯，姐姐。我想帶個 BB 去見下佢爸爸啊，但係佢老婆唔允許啊。佢仲請咗人24小時守喺個病房外邊。佢屋企只有一個女。我去揾過我男朋友個媽媽啦。佢依家都好認可我個仔㗎。認可你個仔？佢可能想一個孫嚟傳宗接代啊嘛，所以佢好認可我個仔㗎。但係咧，你要睇人哋個太太先得㗎。咁你個人哋個老母認可，即係唔代表人哋嘅太太認可㗎嘛？係咪先？係認可咪算數啦，認可咪叫一聲阿嫲咪算數啦。前面咧，其實佢喺我哋，佢驗咗係叫我驗咗係個男仔個性別之後咧係男仔啊嘛，佢好開心，所以喺我哋嗰城市咧幫我買咗層樓㗎。買咗層樓咪好啦，兩個好好地生活咪啦，節哀啊姐姐。咁依家個 BB 1歲幾咯，咁佢依家突然之間腦梗好嚴重入醫院，咁我想帶佢去睇下佢爸爸啊嘛，但係佢老婆唔允許啊。唔允許咪算數啦，喺遠處節哀就得㗎啦。我要去揾翻我個小朋友個保障，因為佢入咗醫院之後，我就去咗佢媽媽去揾咗佢男朋友個媽媽。你男朋友個媽媽咧就喺醫院旁邊咧租咗間房俾我，我就喺度住，我一直喺度等佢消息。你等佢消息啊？即係你等佢瓜釘嘅消息啊？定係等咩消息啊？咁你唔係話佢要釘蓋嘅啦咩？一開始我同佢講話釘蓋嘅，但係咧，我依家同你陳述嘅係依家由點樣開始佢係釘蓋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咪啦，而家都釘咗啦。
我想佢認可我個仔啊！認可咪認咗咯，你嗰個家婆咪認咗啦嘛，你節哀啦，姐姐。我一直想去睇，因為我對佢係有感情㗎，我一直想去睇佢。睇唔到就算數啦，節哀啦。但係我仔未有保障啊，因為佢你個仔要啲乜嘢保障啊？咪有間屋㗎啦咩？因為嗰間屋係佢個名嚟㗎，唔係我個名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。而且佢唔會承認我個小朋友，因為嗰個女嘅，佢話醫生話同佢個老婆講，救咗翻去呢都可能係植物人。最後個女人話放棄治療，佢先咁樣瓜咗㗎。如果佢繼續教佢嘅話，佢肯定係得㗎。點得呢？佢植物人嚟嘅，邊個同佢攪屎攪尿啊？你啊？所以最後個女人話放棄咗佢。咁個女人放棄咗佢嘅，你咪節哀咯，姐姐。有時候啲嘢呢，命裏有時終須有，命裏無事莫強求嘅，你要節哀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你自己頂唔順嘅，即係點講呢？你自己病咗個小朋友點算啊？節哀啊，姊妹！我想帶個小朋友去見佢最後面啊，但係見唔到啊嘛！細佬哥咁細，你仲帶佢去呢啲烏煙瘴氣嘅地方？佢話唔知道我男朋友同我有個 BB， 仲話我亂咁講，佢唔承認。咁唔承認咪算數咯，你節哀啦！你喺你嘅城市嗰度默默咁樣同佢默哀咪咯。但係我小朋友先得1歲，而且1歲你都要節哀㗎，係咪先啊？你又揾咗一個呢咁老嘅伯父，係咪先啊？你遲早都預咗佢釘蓋㗎啦。佢依家我層樓佢查到唔係我個名，然之後佢要趕我走啊！佢趕你走啊！佢仲因為嗰間屋呢係我男朋友個名嚟㗎，上個星期呢俾佢老婆查到啦，佢依家要趕我走。咁如果佢趕你走嘅，你咪揾笪地方睇下外家嗰度有冇地方住先咪咯，遲啲揾份工，然之後好好地養大個仔咯。佢個老婆好壞㗎，咁呢個小朋友都係佢個三公寶貝嚟㗎嘛，咁我個小朋友理應要爭到佢嗰份保障㗎嘛，點解佢一個人要搶埋佢一世㗎？咁既然佢咁壞啦，佢遲早咧佢都會有報應㗎。你自己咧好好地咧帶住個細佬哥翻外家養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好地養大個仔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係咪先？好艱難嘅往後嘅日子。我要同我個仔揾翻個公道，因為當時我依家係冇嘢做㗎啦，已經，而且冇嘢做嘅可以出去擔屎㗎嘛。當初就係我男朋友承諾我生咗個仔之後就會將間屋過戶俾我，再俾50萬俾我㗎。依家搞成咁樣，我肯定唔制㗎。有乜嘢話唔制啊？咁佢唔認你都冇辦法㗎，係咪先？你只能夠節哀㗎咋，然之後翻去外家揾個地方住。我係真心愛我男朋友㗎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都會同我前夫離婚淨身出戶㗎。而且我依家係想帶小朋友翻去見佢爸爸最後一面，同幫個小朋友攞翻個基本保障。我怕個女人真係會霸正嗌我男朋友。有人話我要共情嘅，你連上嚟啊！你同佢共情呢？如果係咁樣，好唔好？我係上天賜予咗我一顆緬懷人生嘅心，我係大慈大悲嘅人，所以呢，我見到佢咁可憐，所以呢，我就叫個姐姐呢，係咪先你節哀走翻去，帶個仔翻去外家嗰度，然之後揾份工做，我有錯咩？佢連咗上嚟咯，係咪先？我都冇錯㗎，我同我男朋友相親相愛，我都冇錯㗎。我連上嚟啊！有人話黑我，問我係咪同佢共情？咁不如你同佢共下啦！你叫佢，你叫我點樣去開解佢啊？我唔叫佢擔屎，佢做乜嘢啊？你話啦。喂，你好。李媛姐姐你好。係你好。我想問下你呢個姐姐啊，咁你而家係咪想攞個仔去分家產呢？我係想同我個仔攞翻即係去攞翻我少少個保障。當其時你男朋友喺你哋嗰個城市買樓，佢點解唔寫你個名呢？因為當時
佢寫我個名嘅時候，佢話叫我生咗個 BB，如果係男仔之後呢，然之後佢先會過戶俾我㗎。你知道啦，男人佢肯定係想有個保障啦，而且我亦都係用自己嘅保障。我想問下你跟咗佢幾多年啊？我跟咗佢有5年啦。你跟咗佢5年，咁你嗰層樓大概值幾多市值啊？大概依家可能市值係150萬。咁你跟咗佢5年，你為咗佢拋夫，你前邊嗰個老公有冇細路仔啊？冇㗎。咁你因為我哋係冇㗎。即係拋夫唔可以講棄子啦，嗬？而且個仔係應得㗎，係應得㗎。而且佢當時係用公款㗎，佢話將來個款就俾翻我㗎。你聽我講先，既然你跟咗佢5年，你對佢咁忠心，為咗愛情，拋棄咗你嘅老公嚟淨身出戶去跟佢，佢一層樓百幾萬，佢都唔捨得寫你個名，證明呢個男人有幾愛你呢？你諗諗佢。我愛佢。你愛佢冇用㗎，佢唔愛你啊！佢話就愛佢自己咋，傻豬。但係依家事已至今，我要同我個仔攞翻個公道，攞翻個保障。咁你睇下去大院睇下攞唔攞到咯？你係違法嘅，明知人哋有家庭，你都插咗落去。咁你自己想攞結果嘅，咁你自己諗辦法咯。嚟揾個小圓姐姐，小圓姐姐就叫你去擔屎。我真係即係假如當時用公款賣，佢應承咗係要俾翻我㗎，係要轉翻俾我㗎。而且個仔同佢係有血緣關係㗎。即係佢攞你啲公款嚟買樓，層樓係攞你公款還是佢啲公款？佢攞我嘅公款嚇，然之後咧，佢應承話到時咧轉翻俾我㗎。你個腦係咪豬腦嚟㗎？攞你啲公款買樓，仲要寫佢個名，你有冇？你咩畢業㗎？佢嘅公司係佢嘅公款，係佢嘅公司。依家大婆咧，佢係要我唔俾我驗 DNA，佢唔承認。老豆到你上啦，老豆。嗱，阿姐姐，我上嚟同你共情下嚇。嗱，你呢啲咁嘅情況咧，第一你要知道自己嘅錯係真係有錯，你真係錯，唔好成日將嗰啲嘢就話自己係冇錯，係點樣傷害點樣傷害，你冇錯，你係有錯，要認呢個點。第二樣嘢咧，因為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因為其實我唔係可憐你啊，我係可憐啲細路仔嘅啫，其實。因為你呢啲咁嘅情況，因為始終係害咗個細路仔。第二個咧，你睇下。酒店啊，小燕姐姐，我想過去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？你唔好夾硬去做某一樣嘢。我想過去。你喺酒店做乜鬼啊？你住喺酒店啊？因為即係醫院附近啲酒店係咪？醫院酒店附近，我依家想過去啊，小燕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過去一轉啊？小姐姐點幫你過去邊度啊？我想過去睇下佢最後一面。我依家好想過去。小圓姐姐同你過去，小圓姐姐都俾人打鳩柒佢啊！同個小三去睇人哋，你咪搞小圓姐姐添啊！佢喺邊度嚟啊？你喺酒店嘅？佢係汕德人嚟㗎，佢做緊法事，所以我點過去啊，大佬啊！我走去趕和雀啊！咩又做緊法事，又喺醫院咁樣，你真係已經唔係啊，佢搬咗翻去死咗啦佢琴日搬翻去，今日做法事啊，係嘛？冇錯，已經死咗啦。佢今日姐姐做法事，佢係汕德人嚟㗎。我建議咧，呢啲咁嘅情況咧，你只有係遠遠地咁樣去睇一睇，我覺得咁樣會 OK 啲。唔好搞將啲事，因為你啲咁嘅情況，你啲咁嘅身份過到去，人哋扯到你啲頭髮都甩晒㗎。但係我仔係無辜㗎，而且我睇佢你個仔係你嘅，睇佢最後一面。我知道啊，你個仔係無辜㗎，你個仔無辜係因為你一手一腳造成㗎。我要攞翻個證據。你要攞啲咩證據咧？我想知道。我個仔要同佢驗 DNA。嗱，除非佢屋企嗰邊啲人咧冇晒嘅啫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你要攞證據嘅話，都會攞到㗎。因為我要同我仔驗 DNA，要佢。你講句難聽嘅，其實你唔係中意呢個男人，中意得幾緊要，你係中意嗰啲錢。
嗱，人性咧，我亦都明白你想為個仔爭取翻一啲嘢，我亦都明白，我亦都能夠體諒，因為呢樣嘢嘅話咧，因為如果作為一個老母嚟講嘅話，係好應份嘅，但係你要知道呢樣嘢係邊個造成嘅，姐姐。我知道。呢個就係咯，所以咧，你哪怕你要見人，你都唔好成日將自己話冇錯呢個點成日掛喺個嘴邊。我有錯，我都承認我有錯。我頭先上嚟，你呢個係第一句係講有錯㗎咋？我據我聽到㗎嚇，你一直都話我中意佢有咩錯啫？姐姐，你可以打車過嚟嘛？好急好急，你幫我過去一下好嗎？我打車過去啊？我唔俾人打交就死，你話俾我知。你幫我過去一下啦，我想攞翻個證據啊！你覺得呢啲咁嘅情況，邊個會願意去陪你去做呢樣嘢咧，姐姐？點去啊？我唔識㗎喎，大佬，你點樣啊？對棉花糖又送你做工程啦。你可以打的過嚟㗎，你可以打的過去嘛？你冇撈翻啊，小丸近排都唔得閒啊，你姐姐第一，第二，小丸係唔會幫你做呢啲事，姐姐佢哋唔敢打你㗎，但係敢打我。佢打我啊！我行到過去，我唔俾人聽鳩就死我啲人。因為我同你講，因為依家人哋做緊白事，我想問你，你叫小丸點樣？你叫我開住個直播，然之後行去，喂，你好咯，你好俾我入去咯，我唔俾人打死啊！我聽日喺度躝躝殘殘。我想聽日到啊，小丸躝躝殘殘，所以佢哋唔敢打你㗎，但係會打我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公眾人物，佢哋唔敢打你㗎。因為你係一個第三者，你叫小丸同你過去，咁即係害鳩死嘅小丸啫。佢哋怕你㗎，佢媽媽都認同我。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先，姐姐你唔好急住。佢媽媽係認同個孫，因為你生咗個仔。我同你講，第一，你話佢媽媽認同你，你想要攞 DNA 嘅驗呢？我係想攞 DNA 嘅證據。你攞佢媽媽，你咪通過佢媽媽攞俾你咯。咁你行過人哋喺度做緊法事咯，你仲要行過去，你逼住我做大婆咁攞白頭掃把啪死你啊！我小婉姐姐，你係公眾人物嚟㗎，佢哋怕你㗎。上面嗰個姐姐，你唔好道德綁架人哋啦。點解人哋要做呢啲咁嘅衰嘢咧？嗰個女人話唔識我，佢故意咁講。嗰個女人梗係講唔識你啦。擺到明就係故意唔識你啦，姐姐。其實姐姐嗱，我先同你去分析點解你個仔依家碎紙啦。你生出嚟嗰一刻唔去攞翻間屋，碎紙件事發生得咁緊急，你依家先話去攞翻間屋呢？佢如果唔係癲咗，我都唔會同我仔攞翻個保障㗎。我相信我男朋友。你男朋友，你當時講你點愛你男朋友，點愛你男朋友，其實你就為住佢啲錢。點解你個仔落第一次一歲見你都唔冷 L 佢同你同間屋㗎？邊個人會死啊？唔係邊個男人係人都會死啦。咁你應該呢啲係你一早要做嘅。第一、第二，你依家個仔咁樣，你想攞 DNA，你咪通過你所謂嘅奶奶個嫲嫲去攞咯。咁你要人哋做緊法事，你行過去你咪算啫。我承認我好慘，嗰個女人唔單止佢個面認，佢更加唔會認㗎。姐姐，你唔好認呢樣嘢。嗱，我同你分析另外一樣嘢嚇，即係我唔係可憐你，然之後先會幫你做呢樣嘢。我覺得你阿嫲係咪知？我諗出個辦法啦。阿嫲係咪知道有呢個孫嘅存在？佢話佢唔會認㗎。姐姐，唔認我好慘。聽我講。我而家好驚佢老婆侵害咗我仔嘅利益。姐姐。我男朋友已經驚咗句啦，如果佢再侵犯我仔嘅利益，咁我更加咩都冇啦。有咩侵犯你哋啫？姐姐，我想問你，我都已經叫你個家婆去同你攞你個所謂嘅男朋友啲嘢行去驗 DNA，然之後你攞住份報告走法律程序，你就可以該攞得到幾多你就攞得到幾多，你唔使喺度因咩道德綁架，有小丸行去同你乜嘢？你喺順德邊度？你話俾我知啊！佢唔懂啊！唔懂，你走法院程序就得啦，使佢懂嘅咩？法院懂就得啦。冇文化真好怕。嗰個女人唔係唔懂，嗰個女人係憎你憎到死，知道未？
你換轉你係個大婆，你會唔會憎到會唔憎到死？都唔識㗎，我講你知。識得好多嘢，姐姐，你識得好多嘢，人哋搞緊法事，你叫小婉去，你識得好多嘢。小婉姐姐，我可以關注你，一就講下小婉去死啊！依家我一齊去，我可以你最關得啊，唔得㗎，姐姐啊，姐姐，我無啦啦過去做乜鬼啫？我連我200蚊身家都冇，我仲要封白金啊！唔係，就算有冇錢，小遠都唔適宜去嗰啲地方。嗱，姐姐，我另外。你係公眾人物嚟你㗎，倒翻轉頭嚟啊！點關你嗰個係小三或小遠就可以去。你叫多幾個同我一齊去啦！你個粉絲咁多，你豐富下，然之後共下情，然之後幫我爭姐姐，你取下啦聽唔聽人講先？你想唔想解決問題？想唔想？我已經叫你方法第一個呢個仔應得嘅，你要唔聽，你仲要一味講阿小遠去死，我真係好頂你唔順嘅啫。嗱，第一個咧，你聽阿棉花糖頭先教你嗰度係其中一個辦法。第二個辦法就係你棉花糖，啱啱咁做乜鬼啊？你等下叫你棉花糖教我啦，。棉花糖。啱啱咪教咗你咯，我都聽到咯。哦，你可能一輪嘴講你，然之後聽唔到棉花糖講，棉花糖講多一次俾佢聽。姐姐，你個家婆認同你個小朋友，你就通過你家婆去攞嘢，去同你個小朋友去驗 DNA，攞到份證明，然之後自己走法律程序，唔需要個女人懂與唔懂，個女人霸唔霸佔，任何事都係按法律程序去走就可以。棉花糖，你幫我啦。